鬼神，有鬼有人，加我留神。三分似鬼，七分似人，九成學神，正因衰神係鬼定係人，好嘥精神。小心啊！你唔係想同我講鬼故啊嘛？乜你驚鬼㗎？鬼都好驚嘅。哎呀，我頭暈啊！快啲扶住我啊！哎呀，你攬到我好興奮啊！你係咩人？以前係好人，而家係好鬼。佢係我恩人喎，但係佢而家係我嘅獵物。臭物就係一對，獵物唔使旨意啦。唔好埋嚟啊！大佬，救命啊！今日救緊你咯，唔好嘈。咁而家點啊？嗱，你將啲糯米粉全身搽勻晒佢，咁喺隻嘢面前呢，我哋就隱晒形噶啦。啊！我都話啲糯米粉實掂噶啦。